我都好，我要波子汽水。咁就我要嚟一個揀當日啊紹先啦。首先咧係之就係幾多年出世㗎？我點知啊？首先咧，嚟緊咧，我知道唔知7月幾嗰號有個新嘅英雄片叫做蟻俠，真㗎，我知啊，喺 Marvel 裏邊㗎。如果你想睇嘅話，請訂閱我先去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唔準去睇㗎。我係波子汽水嘅重複。係頭先舉中指啊！如果你真係想睇蟻俠，哇！如果你真係想睇蟻俠呢套戲嘅話，就要訂閱我呢套介紹蟻俠嘅電影。頭先佢舉中指，首先第一個畫面蟻俠，我要學佢。如果訂閱佢嘅，亦都唔使拉佢。佢知道嘅喎，係嗰個唔係蟻俠啦，我都係原作，佢同啲蟻差唔多啊，係咪？仲有一個，都係蜘蛛話嚟嘅忍者龜肉龍，但係咧，佢咧都係蜘蛛啊嘛，都係蟻榜嚟噶嘛，咁啊就係咁噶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大家都開心，又有片睇，又有 like。其實唔使咧，唔使訂閱佢噶，因為咧唔使訂閱佢噶。即係咧，佢咧因為咧嗰啲片冇人訂閱，淨係唔 like，所以咧佢想人哋 like，真㗎。你唔好聽佢講，佢頭先講，係網嘅。唔係啊。